塔羅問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鐘陳。今日係星期二，所以今日又有塔羅問事啦。今集嘅塔羅問事想問啲乜嘢呢？就想問下5個禮拜後7月25號，到底河馬同坎伯上庭啦？到底嗰日會係點情形呢？仲有嗰日個官會點判呢？嗰日會有定案啦，定係又會順延再審呢？呢個真係唔知道。所以今日我哋嘅塔羅問事就要問一問，到底7月25號嗰日係點環境啦？嗱，到底7月25號坎伯嗰日清醒未呢？好返未呢？或者嗰日到底佢可以行到路啊，定係仲係要靠輪椅代步，或者根本上唔到庭呢？呢一個呢都係大家好想知嘅結果。仲有喎，嗱，如果你問河馬到底打得坎伯有幾傷，如果坎伯嗰日出唔到庭，咁就好啦。如果嗰日出唔到庭呢，就一定好傷啦。咁河馬呢，就一定要踎監啦。但係呢，好難講㗎喎，呢個世界仲有喎，坎伯呢個人呢，都係大家好難估得到佢㗎喎，唔知道佢嗰日會唔會驚河馬要坐監，佢死都死出嚟，死都死上庭，跟住話俾個官聽佢冇事呢，或者佢甚至幫河馬求情呢，因為坎伯呢個都係賤人嚟㗎嘛。如果嗰陣佢都仲未醒打到佢咁金，佢都仲未醒，都仲係想要返呢個賢妻，想繼續可以黐住河馬做河馬嘅旺財，咁坎伯真係有可能死都死出嚟，甚至同河馬求情㗎噃。而家到7月25號有5個禮拜啦，呢5個禮拜裏邊，大家覺得河馬到底驚唔驚嘅呢？驚唔驚坐監嘅呢？驚唔驚坎伯會告佢嘅呢？嗱，睇返呢2個禮拜，河馬1個禮拜3日要去差館報到，報下之後，河馬好似真係唔覺得自己會坐監喎，佢完全唔知驚㗎噃，佢覺得佢自己咧應該唔使坐監不得已，而且佢甚至可以告返坎伯轉頭，甚至可以喺坎伯身上攞着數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河馬如果真係驚自己打傷坎伯，驚坎伯會死嘅話，佢而家應該就唔會咁招搖，夠膽話一定要離婚，而且仲叫大家唔好再叫佢做何太啦，佢係葉小姐啊，佢要重新出發啊。所以呢，淨係單眼睇下河馬而家叫人叫佢做葉小姐，佢已經係覺得需要回復單身，一腳就可以踢開坎伯㗎啦。因為坎伯打佢在先，坎伯插佢在先，所以河馬覺得呢，佢一定唔使坐監，佢就算打到坎伯幾傷都好啦，河馬都係覺得自己係唔使坐監，亦都可能呢，河馬而家係知道坎伯嘅傷勢嘅，坎伯而家可能真係唔係太傷嘅。打都唔傷，點知啊？一個人賤起上嚟，一條賤命，可能真係唔傷㗎，可能嗰日坎伯真係行到出嚟㗎。咁今日嘅塔羅問事呢，就想問一問啦，到底由而家去到7月25號呢5個禮拜裏邊，坎伯個傷好返未呢？如果坎伯個傷真係好得返嘅話，咁都算係一個奇蹟啊！對一個80歲嘅老人家嚟講，可以好得咁快，咁真係一個奇蹟。Oh yes。從另一個角度睇，坎伯呢條友仔呢都好老狐狸㗎嘛，都係一個老千嚟㗎嘛。咁亦都可能就算坎伯係好返，但坎伯可以扮傷㗎喎，而且加多兩錢肉緊，扮到自己好傷好傷。點解啊？志在煮死河馬咯。仲有啊，河馬如果真係因為坎伯嘅重傷而要踎監嘅話，咁河馬呢又可能要變面㗎喇喎，因為呢佢都好驚坐監㗎嘛。最緊要嘅就係坎伯好識扮嘢㗎嘛。如果河伯扮到好傷，扮到就死，咁河馬呢就唔敢再叫自己做葉小姐啦，一定會死返去揾返佢個老公，死都唔肯離婚，跟住死都嗌返坎伯，唔好告佢，唔好告佢咁樣啦。咁到底坎伯有冇傷呢？到底坎伯如果真係有傷，係會幫河馬，定係加多兩錢肉緊，志在用個傷嚟綁住河馬呢？而家
河馬其實真係肉隨砧板上，佢雖然係一個騙子，但今次係騙子遇上老千。慘白呢條老千其實段數非常高，隨時可以千上千，令到河馬人又冇，錢又冇，全部死咗喺慘白呢個老千手上噶噃。Good。要開牌啦，第一張牌就係想問一問，到底慘白嗰日出唔出到庭啊？開出嚟嘅係聖杯王牌，咁即是話慘白可能出唔到庭喎，可能要派代表代佢上庭應訊嘅啫喎，咁即是話慘白應該仲係留喺醫院，仲未出得嚟喎。正常啊。第二張牌開出嚟嘅係錢幣五，慘白係邊個啊？唔係嗰隻旺財咯，咪嗰隻要揸住拐杖跛下嗰個咪慘白咯。咁用呢一張錢幣五嚟睇呢，慘白絕對唔想離婚，慘白仲係好愛河馬呢一個賢妻，雖然打到佢殘，但係慘白都仲未醒，都仲係好迷戀河馬。不過開出嚟嘅第三張牌係錢幣三，嗱，當河馬收返慘白啦，唔離婚啦，但係慘白有仔女噶嘛，慘白嘅仔女會出嚟做嫁娘喎，會出嚟煮河馬喎，所以呢，河馬呢條傷人罪，就算佢昆得掂慘白，佢都過唔到慘白仔女嗰一關，所以你問下河馬需唔需要坐監，10拿9穩都要噶啦。嗱，第四張開出嚟寶劍五，如果用寶劍五對應翻錢幣五嚟講嘅話呢，慘白其實唔係太傷嘅啫，慘白扮晒嘢啊，慘白應該出到庭都扮出唔到庭，咁又係喎，痛與唔痛由慘白嚟講嘅啫嘛，80歲俾人咁打法點講都得啦。嗱，原來呢，慘白係扮嘢，而結果呢，呢一張就係聖杯八。嗱，呢一張聖杯八呢，紅衣人就係河馬，河馬諗住走嘅，諗住離婚嘅，諗住回復單身嘅，而月亮呢，就係慘白啦，慘白呢，故意唔出庭嘅，因為佢知道只有送咗河馬入監獄，先至可以留得住呢一個賢妻，留得住河馬，所以呢，慘白一定會送河馬入監獄。今日嘅塔羅開示，如果問喂，到底7月25號呢個上庭日對河馬嚟講係唔係一個大日子呢？而嗰日慘白出得院未呢？個傷好返未呢？個人清醒未呢？咁呢一個牌陣就好清楚話到俾大家知啦。關鍵牌就係寶劍五啦，呢個綠衣人。喺而家嚟講呢，河馬以為自己就係呢個綠衣人，以為7月25上完庭就會冇事，可以回復單身。河馬心諗：慘白你死你賤啦，啲仔女你死你賤啦，唔關佢事啦。但係佢細估唔到呢個綠衣人竟然係老千慘白。慘白呢，因為好想留住河馬，亦都知道呢，只有送咗河馬入監獄，先至可以留住河馬呢一個賢妻啊嘛。所以呢，河馬而家成日叫自己葉小姐，葉小姐，好事嚟㗎。我哋都恭喜河馬，因為佢提醒咗慘白，既然你係騙子，佢亦都可以光明正大做佢嘅老千。呢個老千都真係好絕㗎，舊年交出個身體出嚟俾河馬，咁就呃咗河馬1年嘅食住玩啦。而今年呢，佢又係一樣交出個身體出嚟俾河馬，揼一鑊勁嘅，跟住就可以送條傷人罪俾河馬，困住河馬喺監倉。咁到時慘白中意幾時見河馬，就可以去探監見河馬啦。你話幾開心幾快樂呢？